好，試下玩呢個新買呢嚿嘢 Small Rig 呢嚿嘢，咁咧佢就有個 Lens Hood 嘅，咁我就懟咗個 iPad Air 咁因為就可以喺上面當 screen 啦。咁另外你攞出，即係如果你平時屋企用咧，咁我有個 stand，即係個 kick stand 喺度咁樣，咁你可以接埋佢。就咁啦，接埋，咁樣手拎住啦。要凍喺度咧，又可以擺個 kickstand 啦。咁你見到呢度有啲 frets 就可以掹住落去個呢度都有嘅，掹住落去個相機度啦。個相機我都有個 cage 喺度啦。咁另外咧，仲有一塊呢啲咁嘅 lens hood 嘅東西咧，唔係 lens hood，即係嗰啲係啦，都算係 lens hood 嚟嘅 camera 嗰啲，裝咗落去，睇先啊，等我裝落去先。好啦，攝落去，攝落去咧，咁就有 lens hood。咁個 lens hood 就係你咁樣睇，咁就我有咩用咧？就係擋住啲光，因為譬如你擺喺 outdoor 用咧，咁可能睇唔到個 screen 噶嘛。咁咧，你而家就遮住咗，咁樣遮住咗就可以用外面個 screen 啦。